可以望到園林嘅景觀啦，同埋可以望到江景嘅94平方，其實都係個衞生間嘅，呢個就係個弊端但係佢嘅價錢咧可以覆蓋咗呢啲所有嘅缺點㗎啦。攞埋呢個做衣帽間係嘛，咁整個主人房咧會更加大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Harvey， 歡迎收睇卓成頻道。今集同大家同樣嚟西江明愛呢邊去揾啲平嘅玩具俾大家入手。依家我喺小區入邊大家同樣啦，一睇其實就知道係西江明運呢個屋苑啦其實都係真係好舒服嘅。今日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呢個10棟嘅一套單位嚟嘅一個中高層嘅單位，咁94平方可以望到園林嘅景觀啦，同埋可以望到江景嘅94平方，3房1衛嘅單位，咁總價咧只需要27萬8，等同於真係如果大家有閒錢嘅，可以真係好似話買個玩具咁樣買喺呢度等喺度都 OK 或者係自己真正想買房嘅，想低價入手一套單位3房嘅咁你就可以睇睇呢個單位啦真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套單位嚟嘅，而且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平咁我而家上去實地同大家睇睇套單位嘅情況先。咁依家我哋上到嚟實地啦，大家首先睇下出邊嘅景先。呢套高層嘅10棟高層嘅單位真係望到園林景好靚，同埋咧同樣望出去西江景咧都係好靚嘅。燕洲島東南向嗰邊嘅方向望出去真係好舒服。雖然有霧但係好天嘅情況下真係靚嘅呢個景觀，而且咧佢係唔係非常之靠近城軌嗰邊冇九棟咁靠近所以咧基本上呢邊你關窗或者係封咗窗之後咧嘅城軌聲咧嘅噪音咧係可以降到好低嘅所以話咧呢個層數咧同埋咁嘅景觀咧其實真係好舒服嘅大家睇翻啦，呢個係陽台咁我哋睇翻入邊嘅整體嘅情況先你諗下，你只需要27萬8 27萬8呢套單位真係當買玩具咁買㗎啦。94平方嘅一個3房嘅戶型首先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其實咧我哋都有同大家拍過㗎啦，但係之前拍嗰啲有啲係低層，有啲咧就係去到嗰邊嗰個10棟9棟嗰邊嘅，咁所以咧係唔一樣嘅。入會玄關帶鞋櫃，餐客廳一睇，因為目前咧佢係一個毛坯嘅狀態你大家睇到水泥嘅一個照射咧全部都係，所以佢嘅暗啲，採光會暗啲。如果裝修完之後咧，呢個採光其實係好靚嘅咁望翻去陽台嗰邊，知道其實採光係好 OK 嘅咁過嚟咧就係個廚房啦。我做翻個 L 型廚房擺冰箱呢個位置出嚟咧就係生活陽台啦。生活陽台其實好光猛嘅，其實如果係牆體一變咗顏色之後咧，就會好光猛噶啦擺洗衣機平時晾衫嘅位置就喺呢度啦咁咧我哋再出去睇翻一個餐客廳，其實夠用嘅標準3米半統一係夠用嘅一個餐客廳噶啦陽台咧，啱先我哋一入嚟已經係睇咗陽台出邊嘅景觀同埋咧我哋睇翻呢邊第一間房可以擺翻張雙人床，做埋衣櫃，一邊床頭櫃，咁你做唔到3邊落地啦咁你係單邊都冇問題嘅咁過嚟咧就係公衞。呢個戶型咧雖然係有佢嘅弊端就係一個衞生間淋浴區馬桶洗手盆嘅位置就係得一個衞生間嘅，呢個就係個弊端但係佢嘅價錢咧可以覆蓋咗呢啲所有嘅缺點㗎啦咁第二個房間呢個係多功能房咁亦都係一樣擺床呢個位置擺咗米3床係完全冇問題嘅有擺家私電器嗰啲，我之前都拍過，大家可以睇翻佢擺床咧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主人房夠大㗎啦。正常嘅話你話一個人住2個人住嘅話咧主人房係足夠大嘅擺翻張米8床仲有衣櫃位置，3邊落地都係可以 OK 嘅係啦係咪先？如果你話唔想攞個衣櫃，而家2個人住夠住嘅情況下，你可以攞埋呢間房，係咪？攞埋呢間房攞嚟做翻個衣帽間，呢幅牆係可以打嘅完全輕鬆可以改一間兩房一個大嘅主人房，攞埋呢個做衣帽間係嘛？咁整個主人房咧會更加大啦如果你想做埋去水位嘅情況下，鋪個整翻個去水位嘅情況下，你做埋套廁都可以嘅，不過工程就會大啲，要做翻個去水位去睇下邊個位置去接翻個去水位咁樣就 OK 啦。咁你一樣有個套廁嘅係嘛所以大家睇翻呢套單位雖然係一個衞生間但係佢係一個3房27萬8咁嘅價錢，同埋咁嘅一個景觀，咁嘅樓層係嘛？等同於啱先我可以講過買套等於買個玩具咁玩，或者係你真係有閒錢嘅，攞20萬多啲咁嘅情況下買套3房嘅單位
擺喺度，你都唔會蝕，係咪嚇？咁啊，大家去睇睇、衡量下、去對比下、去參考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嚇，你覺得 O 唔 OK？嗱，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呢套單位嘅情況，咁啊隨時 WhatsApp 俾我哋啦，因為呢啲單位我估計應該好快會賣出去嚇，出咗個內地呢邊推嘅情況下，應該好快嘅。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盡快揾我哋攞資料啦嚇。我哋呢集就到呢度嚇，咁我哋就下集見啦，拜拜。